大家減肥最辛苦係啲咩？唔係做運動，我都成日去咗247嘅，而係戒口啊！即係明明好想瘦啦，但係你個腦咧就會係咁叫食下啲甜啦。即係例如我剪緊片啊、做緊嘢嘅時候咧，我係特別想食呢啲零食嘅，因為咧人有壓力嘅時候咧就會增加食慾啦，同埋脂肪堆積嘅現象就會造成壓力肥啦。所以咧唔知大家近排有冇聽過瘦針呢樣嘢啦？好多人有打嘅，因為佢個減肥效果係好明顯同埋好快。即係我見到外國咧有啲人係1個禮拜減咗3公斤咁誇張。我自己就冇打瘦針咧，暫時唔會考慮去打嘅。但係佢個原理咧係提升體內一個瘦因子，叫做 GLP-1 啦，係一種天然嘅腸道荷爾蒙嚟嘅。咁呢個荷爾蒙咧就可以減少到你嘅食慾啦，同埋咧可以避免咧糖分咧轉化做脂肪嘅，從而咧減走腰間嘅肉啦，又或者大髀肉。咁我頭先話我唔考慮打瘦針啦，因為咧我覺得佢成效雖然睇落好快，但係感覺上好大副作用，而且咧佢一般去美容院咧都要成幾萬蚊一個療程嘅，甚至乎咧唔係長期㗎啦，停用咗咧就甚至乎會反彈翻嘅。咁我自己咧最近就揾到有一個相同原理嘅保健食品啦，咁佢就係非入侵式零副作用嘅，但係咧佢個效果我覺得同瘦針真係差唔多。香港品牌 Colli-G 啦 ，GL Plus 控食瘦嘅保健品，咁佢咧就可以幫你做到1日通便啦、3日控食同埋2星期減磅嘅。佢呢個 slogan 真係幾犀利嘅。雖然呢一個係一個合作啦，始終呢個係要放入口食噶嘛。幫大家 check 過佢嘅成分表，佢嘅成分咧係好透明，同埋全部都係一啲天然成分嚟嘅。佢咧同瘦針嘅原理係一樣嘅，佢係可以幫你自然提升體內嘅嗰個瘦因子啦。再加上咧佢入邊咧加咗30幾隻蔬果、酵素同埋決明子，可以更加容易去廁所啦。最緊要咧係佢唔怕反彈，長期食用冇問題。個食用方法好簡單嘅啫，就係你餐前食1粒啦。佢哋都有做過啲臨床研究咧，就係有顯示咧長期服用8個禮拜咧就會減重7.4公斤啦，下降5.1% 嘅體脂嘅，甚至腰圍呢度咧都會減少1.2寸。咁呢個就係佢哋嘅臨床研究指出嘅。咁當然我都要實測下啦，雖然佢講到好犀利啊。咁我自己咧就實測咗2個星期啦。咁樣食落最明顯咧就係我個胃口咧細咗啲，食少咗好多零食啦。咁大家咧都可以睇下我呢2個禮拜前後咧嘅體重分別嘅。當然我唔係淨係食保健品啊，同時都有進行運動嘅。而家萬寧咧買2盒咧仲要有9折添，大家去我下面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，仲可以拎埋咧萬寧門市20蚊嘅 coupon嘅。